呢支魔術棒，所以呢招咧就叫做偷心棒。都偷心棒啊！我有支魔術棒啦嚇，呢次我係先將條鏈解開佢，將個心套佢落去，咁啊揸住俾大家睇下。好啊，首先我係攞隻手就揦實個心先 ，OK。咁呢邊咧就發過去啦，呢邊咧就扮翻過嚟啦。然之後咧，我攞呢支棒咧就係施魔法喎，搓一搓佢，支棒就可以偷咗個心出嚟，偷心棒。